大家好，歡迎收睇財經坦白講，我係阿 No。我係 Cindy。咁今日我哋講下韓國突發事件係啦。咁其實尋晚個韓元都好大波動嘅，個美金對韓元咧可以見到咧喺尋晚差唔多9點半啦，就大幅升值啦，即係韓元大幅貶值。咁個波幅可能都有3%左右嘅，其實係好大個波幅嘅。應該係2年嘅高位，係2022年10月以來嘅，即係韓元嘅低位啦。咁今朝韓國股市都跌咗1點幾。咁其實發生咩事呢？到底發生啲咩事呢？就係呢一個韓國總統尹錫悅咧，就喺琴日就宣布咗呢個戒嚴令啦。咁呢個戒嚴令咧，其實有少少係令人有少少摸不着頭腦嘅，就係突然之間就宣布，然後就突然之間就啲軍隊就出晒嚟咁樣，咁令到好多佢嘅即係可能其他黨嘅嗰啲在野黨啊就反對啦，咁就即係班馬咁就翻去國會嗰度，咁就同佢講話咁你就自己睇住啦，咁樣我哋都有8-9個人嚟咗噶啦，咁而家就唔係你解除咧，就係我哋要你解除嘅啫，咁不如你自己嚟啦咁樣，咁所以琴日咧嗰場鬧劇咧就大概喺6個鐘頭裡面咧就解決咗。咁到底點解佢要頒戒嚴令咧？其實我都唔係好明嘅。我就咁睇新聞咧，佢就講話咩覺得個議會裏面咧有好多人同北韓有勾結啊，話咩要維護民主啊。即係我睇完咧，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解。你知唔知點解？呢單嘢其實有啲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好意外嘅就係，因為呢個戒嚴係即係韓國40年。即係上一次戒嚴係40年，即係1980年嗰陣。係啦，我哋都未出世。咁呢個唔係一個唔係一定唔係一個常見嘅嘢啦。咁佢突然間咁樣去宣布戒嚴，其實個戒嚴對個經濟啊，同埋對國家嗰個民眾嘅影響都好大嘅。因為其實你一宣布戒嚴咧，相當於個軍隊就掌握權力，咁就要控制即係言論自由啊，即係禁止啲國民去集會啊、示威啊，呢啲都係禁止嘅，係啦，係好大件事。係啊，所以其實好難用常理去理解佢點解要咁樣做，但係我覺得咧，佢係而家個支持度係好低嘅，即係尹錫悅。我聽講佢個民望應該係得10%定10幾個 percent 咁樣。其實佢係絕望之中嘅掙扎啦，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咁樣嘅掙扎都冇乜必要噶啦。如果真係民眾唔支持你，咁你落台咯。咁佢又唔想落台，咁點咧？我覺得可能係因為咧，之前嗰啲韓國總統咧落咗台之後，其實都幾慘下嘅。即係你可以睇咧，之前即係嗰啲咧，就可能係基本上一係就俾人拉咗去坐監啦，一係就俾人暗殺啦，一係就俾人可能因為一啲罪名貪污啊嗰啲，咁就會開始俾人起訴啊咁樣。其實基本上咧每一個總統即係韓國總統俾人即係落咗台之後咧，基本上都係俾人清算嘅。我覺得可能佢有少少驚，驚被清算。係，但係而家就咁睇，可能佢遲早都係要被清算嘅，因為佢咁樣搞咧，其實佢支持度仲低，因為民眾都冇一個民眾嘅基礎，你去搞咁樣嘅嘢，即係好似搞政變咁樣，你失敗咗就一定係要秋後算賬噶啦，係啦。咁其實因為佢咧，佢咁樣嘅做法咧，唔係一個，即係佢理論上有呢個權利去咁樣做嘅，但係其實佢要經過，即係國會都有權去解除呢個戒嚴令。咁佢唯一可以即係要達到佢嘅目的咧，佢就要阻止啲議員開會，係跟住開會解除，但係佢啲軍隊又冇阻止到啲議員入咗去，跟住又緊急開咗會，就大家話解除㗎啦，咁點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今年
即係今年都發生咗好多突發嘢嘅，但係我覺得呢單嘢係比較有趣嘅一單嘢。啲人話好睇過上星期個媽媽啊嘛，呢單嘢，即係佢哋嗰個韓國嗰個音樂節嗰啲嘢。咁我覺得咧，其實尹錫悅都係一個幾有趣嘅總統嚟嘅。咁之前我哋啱啱有講嗰個咩青瓦台魔咒啦，咁就係講話啲總統咧入咗去青瓦台，即係你做咗總統之後，你係要去青瓦台嗰度嘅。咁因為咧佢知道可能青瓦台可能風水唔係幾好咁樣，佢就話死都唔搬入去嘅。咁但係咧，其實最尾佢上咗任之後，其實佢嘅即係做咗好多，即係做嘅嘢，可能民眾都唔係好 buy 啦。咁再加埋佢嘅即係佢嘅執政黨喺成個議會裏面，佢都唔係佔半數，所以變咗就算佢好多嘢可能佢想做，但係佢冇辦法令到嗰件事可以推進咁樣，咁變咗佢都好兩難嘅。咁但係再加埋呢單嘢之後咧，其實佢就算冇搬入去青瓦台咧，都青瓦台魔咒噶啦，一定係啦，因為之前出現過一單嘢咧，就係佢係缺席嗰個國會，跟住在野黨啲議員單獨通過咗一個預算，即係佢係執政黨咧，佢完全理唔到，即係反對派自己通過咗一個預算，咁佢完全冇權利去，即係其實佢實權係好低嘅，所以其實佢係絕望嘅，佢咁樣搞，但係唔係一個掙扎嘅，即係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去掙扎啦，同埋美國都即刻撇清關係，我哋唔知情㗎，我哋唔知嘅，係啊，我哋完全唔知，係啊。我諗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嘅，因為咧就算係佢執政黨啦，見到佢無啦啦上去講嗰個緊急演說嗰陣咧，佢哋都係呆晒，即係嗰啲即係你做咩無啦啦搞呢單嘢？我哋冇即係我哋冇 OK 過呢件事，其實佢哋都唔知情。即係其實佢自己黨內都唔知佢要咁樣做，佢黨內啲代表都話咁樣做係唔合適嘅，咁我冇嘢講啦。咁，但係我哋可以見到嘅就係外匯市場啦，其實對呢啲消息嗰個非常之敏感，非常之敏感。但係因為我哋其實瞓咗覺㗎，所以捉唔到呢一波嘅韓元嘅呢個趨勢。如果有人喺尋晚即刻去買呢個美金對韓元升值或者係即係做啱方向嘅話，其實賺唔少嘅。但係咧，就算琴晚買咗咧，你都要等，即係因為佢6個鐘頭之後就解除咗啦嘛。其實而家個價咧就翻去正常水平噶啦嘛，已經即係可能比正常水平低少少咁樣啦。縮細咗，係啊，所以其實都好大風險嘅。但係外匯玩嘅就係呢啲好刺激嘅呢啲波幅係啦。咁本身韓元其實唔係一個主流嘅貨幣嚟嘅。咁其實大家做外匯嘅話都係睇咩歐元啊、yen 啊呢啲主流貨幣。咁韓元咧，如果唔係呢單新聞咧，其實基本上都好少人會做嘅。但係即係如果有人真係好彩做咗嘅話，咁尋晚其實可以。我覺得最主要應該係會影響到去旅行嘅人嘅。即係如果我琴日見到嘅話咧，咁我就可能即刻去銀行嗰度即刻搶㗎啦。因為我下2個禮拜都要去韓國。佢琴日出嚟嗰陣我幾驚啊！我心諗即係唔去得啊？定係即係我究竟去唔去好咧？我覺得其實佢做呢個舉動咧，其實都真係幾對，無論係對佢自己國民又好啦，對外面要嚟嘅旅客都好啦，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一個影響嘅。即係例如你今日咁樣頒布咗，你6個鐘頭之後又取消，咁你之後嗰幾日會唔會又重複發生呢？咁當然啦，我哋睇個勢就應該唔會啦，因為佢做完一次就發現其實唔 work 噶嘛。咁但係對於可能準備要去嘅人嚟講，其實就會有多咗個擔心咯。咁再加埋琴日嗰轉又冇搶到，又翻去之前咁樣。咁我覺得對外面即係可能對於韓國而家成個政局嗰個叫做可能對於政府嘅信任啊嗰啲就會低咗好多咯。其實咧，我覺得咧，因為其實尹錫悅咧係之前同拜登政府係好 friend 嘅，即係拜登政府同佢之間個關係都緊密嘅。但係而家係
特朗普要上台㗎啦。咁所以其實佢都叫做少少失勢咁樣咯，係啦。所以其實特朗普上台之後咧，可能唔同國家即係之前同拜登政府好 close 嗰啲咩，好似烏克蘭澤連斯基咁樣，澤連斯基呢啲咁，可能都會有啲面臨一啲嘅支持度下降啊，一啲咁樣嘅情況咯。咁嚟緊之後，出年可能唔少類似啲事件發生，我覺得係啦。好，今日財經坦白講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對呢個韓元之後嘅走勢有啲咩睇法，都可以同我哋討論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